今日試一部我一路好想試嘅車，就係70年代豐田嘅生牙仔。你唔係唔知乜嘢係生牙仔啊嘛？但係呢部唔係普通嘅 Toyota Celica 生牙仔，而係經過好個性化改裝、好有型嘅生牙仔。我第一次見到呢部車，仲以為係《狂野時速》裏邊嘅道具車添。嗱，試車前咧都賣下廣告，嗱幫幫手。我哋有 YouTube 啦、Instagram 啦、Facebook 啦，仲有裏邊嘅 Drivers Club，like 晒佢 ，subscribe 晒佢。好，出發。試舊車點可以唔揾我哋個老友龍 Sir 出嚟咧？係咪？哇，好靚喎！真係。係啊。啲70年代嘅機器，仲有把直駁風扇。呢把風扇咧，熱嘅時候咧，佢就唔多轉；凍嘅時候咧，唔想佢轉嘅時候，佢又轉。呢啲咁嘅舊嘅點火系統啦，老鼠仔分火器，係得閒仲要打磨下佢添啊！充滿回憶嘅。話呢套 Weber 咧係後加嘅 Twin Barrel Twin Carburetor， 教呢個 Carburetor 咧閒閒地教成個禮拜。成副計都好乾淨喎嚇。係啊，嗰個中鋼咧，你睇下黑色嗰啲位咧，佢係做過嚟嘅。鑄鐵嘅黑色個位係。呢啲咁嘅鑄鐵中鋼咧，佢個改裝潛質好強，你強化到1倍馬力都好啦，佢都應付得嚟嘅。所以咧好好改呢啲機器。哇！呢個咁犀利嘅 negative offset， 再加埋呢個可樂樽型車身。係60、70年代嘅常見嘅跑車嘅形象嚟㗎。喂，呢個車身係咪似 Challenger 多啲咧？係啊，有好多人話佢呢一款車個外形咧係來自 Mustang， 其實單睇呢個位咧，佢係似 Challenger 多啲。後來佢再追加一部liftback 咧，就同 Mustang 嘅 liftback 好似啦。越嚟越似啦，係啦。咁不如上車啦。係，我等咗好耐啦。如果咧日產有部 GTR 叫戰神，咁豐田又要有個戰神咧，我覺得係呢部嚟嘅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如果你講個比賽建功立業咧，就可以咁講嘅。佢算係好早參加好多國際嘅賽事嘅，即係譬如歐洲港車錦標賽啦、澳門真係嚟過啦，大家都記得啦。咁日本嘅耐力賽啦、歐洲嘅耐力賽啦。跑個 WRC 啦，都仲攞到啲成績嘅喎。係啊。咁但係好奇怪，呢個車其實係平車嚟喎，係咪啊？冇錯啊。70年代好似日本車係唔賣平唔得咁嘅喎，就算跑車都係咁嘅喎。係啊，日本車其實喺真正講起步咧，50年代之後先至成型啦。所以其實70年代初期咧，佢哋嗰個技術咧都唔係話認真先進。咁所以你話要做一部跑車出嚟咧，嗰個性能會唔會特別高咧？未必喎。好似斯力架呢個咧，其實佢大家知道係一個 Carina 嘅底盤，然之後將佢給一個非常之跑車化嘅外殼，令到佢成為一架跑車。咁佢可能參加賽車成功嘅地方，因為佢簡單。佢簡單耐用。冇咁易壞，呢個係致勝嘅其中一個原因喎。同埋佢嘅引擎啦，佢個鑄鐵中鋼咧，可以承受好高強度啊！你點改佢都得嘅。咁所以亦都係令到佢成功嘅原因之一啦。喺技術上面喺當年嚟講唔算係好先進嘅，但係佢都有雅馬哈加持嘅喎。但係雅馬哈除咗替豐田做之外，其實佢好似仲替其他車廠做嘢嘅喎。雅馬哈咧係一間做電單車起家嘅公司啦，所以咧佢咧就掌握咗好多咧高轉引擎嘅竅門。係。咁所以好多大車廠咧，如果佢要將佢自己嘅機器咧，將佢個性能提高咧，都會將個工作外判俾雅馬哈做嘅。係。咁啊，包括我哋今日揸呢個斯力架嘅盤頭咧，
係都係雅馬哈嘅出品嚟嘅。斯力架之前咧，豐田又唔係真係冇雙門嘅 coupe 嘅喎。係啊，呢個好有趣啊！豐田咧，差唔多每一款車都有 coupe 嘅嗰陣時，係 Crown 嘅有啦 ，Corona 有 Carina 有 Corolla 都有。但係所謂 coupe 咧，就只不過係將一部房車咧由4門變咗做2門。係。咁如果要講斯力架，就要講翻佢個歷史啦。嗱，首先我哋要明白咧，當時嘅技術水平咧，你要 copy 一架車咧，你起碼都有4、5年嘅嗰啲模具啊、開發啊各樣嘢都要嘅。所以你諗諗1970年呢個斯力架面世嘅時候，你將佢減翻4、5年，你睇下美國發生緊咩事就知道啦。當年嘅美國咧，因為個跑車市場好蓬勃啊，佢足可以容納多一條副線，即係話貴嘅，譬如話 Coupe 啊呢啲咁貴啦，唔係人買得起啦。於是乎咧，可以有啲 Mustang 啊、Challenger 呢啲咁樣嘅平啲嘅。嗱，我哋好明顯見到咧，斯力架咧就係Mustang 同埋 Challenger 嘅混合體嚟嘅。而佢唔單止外形係似，佢連個市場都係一樣嘅，都係一啲後生仔可以負擔得起嘅車。所以咧外形非常之殺食，但係咧機器咧就普普通通。咁但係如果你要將佢改裝嘅話咧，佢亦都有足夠嘅潛力去俾你改裝。係啊，早期其實連2000引擎都未有，1400、1600。係最早期嘅1600，甚至乎係 OHV。係啊 ，OHV 嚟嘅。OHV 行筷子嘅添。我哋今日揸呢部咧已經係Twin Cam 管頭，已經係一個進化版嚟嘅。進化版嚟㗎，已經係。咁但係你覺唔覺得好多香港人其實對斯力架係好有印象嘅？好似頭先我哋影嘢，連阿嬸都過嚟，誒同我影張相先咁，即係好似好多人都未必識 Fair Lady，未必識 GTR， 但係見到呢部車好似有啲印象咁啊！你覺唔覺？冇錯啦，佢同嗰個市場策略就係一個 affordable 嘅跑車啊嘛。嗱，你諗下70年代嘅香港人，冇講話歐洲跑車啦，歐洲跑車好遙遠添嘛，你有錢買你都冇錢養，因為嗰時好難搞啲歐洲跑車。係。咁日本跑車咧，呢一架咧係真係平喎，afford 得起喎，仲要好靚添，又好靚，又可以改裝，又個戰鬥力又強，所以咧就通街都係。於是乎咧就可以成為咧可以咁講係70年代嘅集體回憶。係。我第一次揸斯力架，呢一架車俾我就唔係好原裝嘅斯力架嘅，呢架車係個老友去按自己嘅喜好，用咗都幾長時間去整好佢嘅。你頭先都見到啦，佢連螺絲都好似每粒都有要求咁，即係佢追求嗰種係佢心目中好完美嘅一部斯力架，而係佢自己嘅斯力架嚟嘅，所以佢唔係單純話我 keep 翻部原裝啊嗰種感覺。所以改動似乎都幾多嘅，特別喺嗰個轆嗰度就咁睇啊，你都知道佢改過嚟㗎啦。係啊，你見到個轆咧有一個好大嘅 negative offset。首先咧，斯力架本身改裝就係一個文化嚟嘅嚇，好多人玩亦都係一個好大市場。另外就係負嘅 offset 咧，呢個亦都係喺70年代嘅車咧嘅一個常見嘅現象，因為當時嘅車咧都係流行硬軸式嘅後軸啊，咁你硬軸式嘅後軸咧，啲車廠買翻嚟咧就係咁長就咁長噶啦。咁如果你配上一個車身，個車身俾條軸長少少、闊少少，咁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用個 offset 去走咯。你唔可能咧去要求嗰個供應商喺個硬軸同我做長10個 mm 啊，咁係好難嘅。所以通常都係用個轆個 offset 去走。咁由於你個尾轆做咗之後咧，咁你4個轆一樣樣噶嘛，咁所以頭轆又有負 offset 啦，所以喺成個60、70、even 80年代嘅車咧，負 offset 咧都係非常之流行，但係而家你見唔到㗎啦已經。係啊。個原因就因為頭轆車嘅興起啊，頭轆車因為佢有頭轆個懸掛系統咧，佢要求係需要一個負嘅 squat radius，咁所以咧個 offset 一定要係正嘅。咁因為你個頭轆係正啦，咁你個尾轆冇理由負㗎。咁所以就4個轆都而家咧係正嘅，你見到無論嗰啲胎幾闊都好啦，嗰個拎咧都係平嘅，都係唔會再見到呢啲咁嘅大嘅負 offset 嘅。
喺個轆嘅改動嗰度咧，如果有咁大嘅動作咧，其實要不斷咁去再 fine tune 啲嘢嘅。咁我覺得可能呢架車未真係完全 fine tune 好晒嘅，所以唐太揸嘅時候係超重嘅。係啊，因為你第一條胎闊咗啦，第係二你個 offset 闊咗，即係話咧你左右個 track width 更加闊咗咯喎。係咁咧，所有個前轆嘅幾何都改變咗。你需要按照個人喜好，譬如你話你行街嘅，你係賽車嘅，你係油車河嘅，咁 offset 咧嗰個geometry 咧都係唔一樣嘅，咁需要好多心機去教嘅。係啦，呢個亦都係其中改裝，相信係有趣嘅地方嚟嘅。但係咁喎，engine 其實唔係改咗好多嘢喎，佢落咗輕嘅 flywheel 啦，蛙佬彈弓用咗啲 racing 嘅彈弓啦，4出1死氣喉啦，仲有當然係嗰2個化油器啦啊！咁但係今日揸咧呢副 engine 真係好鬼精神嘅喎，好鬼飽滿嗰種感覺嘅喎。係咯，我初頭聽話你嗰個 engine 改過咧，我仲以為係好難揸，但係揸起上嚟咧，同70年代嗰啲8馬佬車咧係冇乜太大嘅困難嘅，即係你一樣可以千零轉，用個200多一樣可以咁慢。係啊。咁另外就係佢嗰個化油器啦。雖然咧，我哋望落去啊，Twin Barrel、Twin Carburetor 嗰個性能係非常之犀利，但係咧其實係一啲都唔難揸嘅，而且咧，因為我哋隻腳踩落去就直接控制個蝴蝶掩嘅開關啊嘛，所以我覺得咧嗰個控制啊，個 feedback 咧比電子油門咧係更加好嘅，真係一個黑膠唱片同呢個 CD 嘅分別嚟嘅。係啊，你隻腳好似咧踩落個威亞度就係咁樣。摁下，好細微都做得到。我真係誇張啲，大膽講句，如果你有一個 digital 嘅轉數錶咧，你叫我控制50轉之內，我都有辦法控制得到。除咗軚盤比較重，冷氣又冇咗啦，因為個老友其實係想令佢輕量化啲嘅，所以有啲人係拆走咗。咁佢係想享受嗰種好 pure 嘅感覺嘅。冇咗冷氣咧，的確喺個舒適性方面咧係有一定嘅挑戰嘅。但係你如果話純粹係享受嗰個駕駛個感受咧，呢架車咧我真係可以俾到80分以上嘅。因為佢有適度改裝，個 engine 嘅性能係提升咗嘅。係。但係咧喺低轉裏邊咧係一啲都唔難控制嘅。嗯。咁至於個車身方面咧，個避震只係適度咁樣加強咗咧。我覺得亦都唔會話非常之舒服。咁當然啦，你繼續努力咧，仲可以按個人嘅喜好咧去再進一步提升嘅。淨係個化油器都有排玩啦，係嘛？教化油器係超越咗技術啦，係藝術嘅。藝術嚟嘅嘢真係。以前啲老師傅係用啲好神秘嘅器材去聽嘅喎，係嘛？係啊。係聽化油器啊。係啊，因為化油器咧要教佢兩樣嘢啦，講就易啫喎。係啊。風油啊嘛，風油比風油比，有啲方法就係用類似醫生聽筒咁樣嘅設備啦，去聽嗰個氣流嘅。啊。咁你聽啱咗個氣流之後咧，咁你就要校翻適當嘅油啦。係。但係個油一校適當咗，個氣又唔啱啦，快咗咯，因為你頭先係未啱噶嘛。係啊。一校啱咗個氣咪快咗咯。好啦，你又校啱咗個油之後咧，個 engine 又快咗。於是乎你又扭翻慢啲氣啦。咁扭翻慢啲氣咧，嗰個油又多咗咯，你又要扭翻晒啲油。咁一個化油器一條管咧已經難校噶啦。係。呢個係兩個化油器，每個化油器有2條管。係非常之難搞嘅，係真係藝術嚟啊！上次你喺第2代 Civic 嗰條片度講過啦，你以前有架 DX 噶嘛？其實似唔似你以前架 DX 啊？呢架車咧個懸掛系統咧，基本上同個 DX 係一模一樣嘅，前麥花臣。後咧係 Live Axle， 即係硬軸式啦，4連桿再加打橫一條 Panhead rod 係一模一樣嘅。咁 engine 咧，我以前嗰部係4K 解 OHV， 咁就當然係冇呢一部啦。呢部 2T engine 咧就係高一級嘅。係。咁但係嗰個懸掛車身啊、軚盤啊，其實感覺咧都係有啲似嘅。波箱啊！波箱又係。係啊，真係我都冇諗過咁易搞啊！波箱。易搞嘅。個極力子又易搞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而家揸慣啲6前速波箱咧，裏邊嘅齒輪咧係多咗幾隻嘅。咁所以咧，成個波箱嘅慣性係重咗嘅、大咗嘅。係。所以我哋踩極力子，等啲齒輪跌落嚟，需要嘅時間係多啲嘅。係。呢個
波箱咧係裏邊好細嘅咋，你如果打開裏邊睇下啲齒輪都好細嘅，所以咧你轉波咧，你發覺個裏邊嘅慣性好細，你好輕鬆嘅。我曾經聽你講過咧，你細細個見過你啲親戚嘅朋友買咗部斯力架，眼都發光喎！你細個係啊係啊，今日真係你親身揸到啦，係咪算係圓咗一個夢啊？都可以咁講嘅，因為咧就呢架車以前一路以嚟咧都係喺個印象之中嘅。係佢外邊我好清楚啦，裏邊咧今日第一次感受到啊！揸起上嚟雖然咧同我原裝咧有啲改動啦，但係嗰啲坐姿啊、波棍啊、技力子油門咧咁轉彎嘅動態咧，揸過之後咧，咁咧的確咧就圓咗幾十年嚟嘅一個夢喎，真係。咁呢位老友咧，都係其中嘅夢就係擁有一部自己嘅斯力架。咁佢猛話自己上咗年紀都係揸翻啲上咗年紀嘅車，揾翻啲唔使咁快嘅，但係好有味道嘅車。咁我都認同嘅，斯力架係真係一個好有味道同埋好多回憶嘅一款車嚟。咁我諗你個老友一定好開心啊，因為呢架車本身嘅 set up 咧，除咗有個性之外咧，仲係有一定嘅實用性啦，揸上嚟舒服啦。係啊，可以成日攞出去用都得嘅。而家咧買一部呢啲年份嘅斯力架咧，唔算好誇張，即係好似呢位老友咁，大概2-3年前買係10零萬啦。咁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啊，而係佢用咗2年幾嘅時間去搞到咁樣，而家都未搞完㗎，仲有少少嘢搞㗎。你有10零萬，會唔會買翻部你細路仔嘅尖卡咧？如果10零萬搞得掂嘅咧，都可能afford得起嘅，但係咧afford唔起咁長嘅時間啊，咁好心機啊，呢個根本上就唔係一個簡單嘅採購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工程，係一個項目嚟嘅。咁我諗我afford唔起咁嘅時間啊。錢雖然係問題，但係唔係大問題，係時間同心機先係問題。